邊咧就係啱啱贏咗扮嘢大賽季軍嘅港鐵代表隊啊！你哋嘅心情點樣啊？我哋心情點啊？梗係好開心啦！可唔可以講解下你哋呢個服裝設計啊？你見到咧，我哋係一個法老嘅一個服裝啦，但係其實咧，我哋今次想帶出咧就係我哋金碧輝煌，因為今年係50週年呢個慶典啦，所以 which is 係50，即係話金禧，所以我哋有個好金嘅金字塔啦，我哋亦都有好金嘅造型啦，嚟我哋慶祝呢一件盛事咁樣咯。今日咧，你哋爬嘅時候天氣可能唔係咁好啦，再見到咁多小朋友着到咁靚，有冇令到佢哋爬龍舟嘅時候好辛苦啊？嗱，當然安全第一啦，一樣嘅，好似我哋公司一定安全第一先嘅。小朋友咧，其實佢哋就唔需要落去爬嘅。我哋想將所有嘅歡樂，我哋就算晴天陰天都好，我哋都係咁開心、咁有活力、咁有熱情。大家話係唔係啊？再次恭喜咧，港鐵代表隊贏咗季軍啊！耶！喺我身邊咧就係啱啱贏咗扮嘢大賽亞軍嘅賢步啊！贏咗獎有咩心情啊？可唔可以形容下？好興奮啦！好興奮咧！可唔可以講下咧？你哋呢個服裝咧，你哋覺得你哋嘅設計理念咧，邊啲位贏咗其他對手咧？哦，我估我哋即係個特色好明顯啦，同埋咧，大家都知道我哋係做緊麻雀啦，同埋我哋都一路講就係麻雀同龍舟咧係同一個精神嘅，咁大家都好接受。我覺得呢方面咧，我哋都應該係贏到好多票嘅，係啊。好啊，咁問下教練先。頭先有同佢哋做過訪問啦，佢哋就話唔緊要㗎，最緊要贏咁樣。你又落咗啲咩力俾佢哋咧？我最緊要佢哋開心，令到可以更多人認識香港。好啊，多謝你哋，恭喜你哋攞到亞軍。好，多謝。辛苦晒。喺我身邊嘅就有今年嘅扮嘢大賽嘅冠軍啊！俾啲聲嚟聽聲。好，咁首先想問下啦，你哋落到去海面啦，啱啱其實係落緊大雨啦，有冇啲咩影響啊？哦，冇影響喎，我哋玩得好開心喎，係啊，風雨不改，我哋做到最好就得㗎啦。但係咪大部分人都係第一次爬龍舟，定係本身有爬過㗎？我哋大部分人咧都係第一次爬龍舟，而呢一個團隊咧，我哋3個月前先組成嘅。咁我哋有14個部門啦，都有參與啦。咁所以都冇3個月前，8個禮拜前，我哋先啱啱第一次開始練習。後邊啲隊友好配合啊，喺度搖緊頭。好啊，好恭喜晒！我哋再嗌多聲嚟聽下先，恭喜晒！